得，好下半場開波。哇！睇唔到波，佢真係唔清喎。你上面嗰粒嘢碌咗係縮晒，碌又係。我知啊。走落拉落去咁，唔俾你拉落去得㗎啦。好嘢，係啦，好停啊！走！有咩快住啊？有位先。望 Benson，望 Benson。呢個真係危險嗰個。係咯。即係咁入喎。係咩人？推前啊可以拉啲啲啊嘛，走啦嘛，係咪啊？叫佢俾波你啦嘛。快變啲啊，黃亞軒！半場就要入啦！我睇唔到個波。幫佢！踩定佢都。李家偉啊！落嚟。半場就要拍啊！人哋波啊喂！睇住，喂走咗呢個中場喂！使唔落一件？哇！夾住嗰度，叫你啊黃！睇住呢個嚇。個波。睇翻啦，睇住後面啊，望住個波啊！頂啊！快做啊！係喂，跳啊！跳啊！跳啊！去收位先。去埋！俾啊！係走位，華龍俾完走位唔係完咗噶嘛？好嘢，繼續追埋！好嘢！你用最細嗰個啊？推上啲！李家偉啊，半場就要逼啊，咪褪啊！遠未算咯，近啲咪縮翻細。喂，出聲啊！喂，中場嗰度。自己去！咁樣又唔推好嘢！我哋。好嘢，繼續啊！冇位，翻落嚟！食咗佢先，係佢紅飛，係佢，天林波，天林。好嘢啊你！一個機會啊！慢慢嚟啊，呢個係慢慢嚟。黃踩實個波 OK 啊！好嘢啊！機會啊 ，Benson 好嘢啊，準備一個機會啊！我喺我身位。睇波紅。控實先。等翻落嚟李家偉。啊，好難操控啊！呢部嘢。係咪好攰啊？係啊。同埋咧，個波喐得太快嘅時候就追唔切。係我咪話咯。細啊！天林右邊啊！要嘅，空落嚟。好噃。哇！拉截。要晒馮天林，每樣。喂！好波，馮天林。唔係我哋波咩？咁細動作佢出嚟，真係交。喂！咁樣看住。真見啊！翻過，太前啦你！唔好翻黑哨，呢個黑哨啊，認住佢。呢個其實你可以偷雞㗎。全部球員都係。個旁證上次又係交。大聲啲，講啦。個旁證係交，上次係吹嘅啫。喂，出聲啊喂！寫成位轉啊嘛！控定先，拉邊王，拉邊王龍。左邊安路，入去啊！入出波㗎！
中間有啊，右邊空啊謙。我哋褪翻上啲，推上啲。係咪撞拆咗呢條柱啊？好似。好難控制啊！佢啲波，呢個場都好似大咗。喂，褪翻上少啲。佢摩又細啊，個波喺邊係唔係啊。望中意啊！要成日望條邊啊！喂，拎咗先啊！唔好彈下喂。埋佢啦！好篤啊！喂，點解唔喺邊啊黃樂？試下射喂！哎呀，其實我覺得睇大嗰個會好啲，咁舒服啊！睇大嗰個。嚇！彈波嚟嗰啲。呢啲球證真係夠。黑哨黑哨，又係你啊！不如叫佢去吹翻小學算啦，小學起碼唔會落撐啦。交位。嗱呢啲又唔吹喎。我唔要。冇咁後啊！冇咁後。天林要上！係，又係拱個波俾人。啲波控極都控。宇軒唔好鬧清邊先。我啦你！食晒，頂住佢。係好波啊！冇一球控到嘅，球都控到人。頂住阿華龍，頂。啲林啦，倒埋一腳上去咯，係咪？你下下係控俾人，踢埋個波俾人，即係等個波嚟嘅，一場都唔止10次啫。好波！哇，宇軒啲後場穩到好多真。推。好波，拉邊推翻嚟。黃幫。啊！講咗好多次啦，佢技術唔好，你推咗一步，你就要懟上去㗎啦嘛。左邊空啊，風仔啊！揾唔到邊個空即係揾即放個空位就有㗎啦嘛，都揾啫，唔使望㗎，根本你電腦個方係咁就係咁㗎啦嘛。唉。你呢個機都清㗎嗬，即係如果我好遠咁影埋佢咧，都最尾睇到。喂，走盡啦，Tommy走落啲。搖啊，風仔跑晒。十號仔唔知啦。阿軒冇人，阿軒係咪望人啊？軒望人啊！你唔好望個波啊！係吞到你。睇咗佢。好波啊！喂，繼續吞落嚟。喂，你錄住。華龍。嗯？唔係唔關你事啊嘛個波。羅春迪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睇到嘅。Tommy 推上啲 Tommy。我影完之後咧，應該會大隻咗㗎。Tommy 推前少少啊！你唔好喺後邊啊！後邊有2個喺度㗎啦。一個機會嘛，唔緊要，好嘢啊！阿傑，你幾個？得閒影下個球證。冇錯啊！中場要。頂啊！乾啦！冇人啊！喂，留菜住啦！好人啊！加謙，近住，攻下，近住。要啊，要謙。阿仔，喂，第12屆先舉旗。休息時間係嘛？
收翻埋實啲。天林要，天林要，唔好俾放得啦，唔好俾放得啦，十號唔好俾放得啦，去晒去晒，唔好俾放得啦，好波好波，喂，睇住十號喂。睇住十號喂，睇住十號啊！我咪起腳啊喂！好波波，翻到嚟，係啦！快啲啊，你家位！右邊拉邊啲黃，幫唔到啊，太近你哋。啲啦，係咪啊喂？係佢啊！右邊空啊喂！踩定先，踩定先，踩定。俾黃啊！好嘢！食位食位。繼續未出啊！頂啊埋去頂啊！頂啊！喂，踩落去！得 OK。得。頭先嗰個拉手可唔可以得啫？係咪？你係咪唔想我俾低嘅？得 OK。不得了冇問題。叻啊叻啊，識俾得益啊！好球證。睇射喂！睇射喂！唔要！冇，等翻落嚟。五個，好攰。幫手喂！頂一陣啊！打邊，打防波，開嘢有責，有嘢。頭似口齒不清嚟嘅。陳俊宇換入黃華龍。頂啊！要頂啊！要啊 Marco。多得滯啦，李家偉。冇收啊！好啦，隊入去啦！好嘢！準備 Benson，攞咗位先。係啊，好波黃宇軒。好穩陣，黃軒仔。翻字啊，黃軒。喂，睇10號喂！跟住扮睇住10號喂，唔好咪起腳啊！領先花傑。識啊！好球證，好狂證。放得我球證先。喂，要早啲出腳準啲啊！好嘢啊！好攰啊！加油啊，踩落去！又睇唔到個波。拉開 Marco， 唔好太近。好中意驚個波喎啲人係嘛？讓個波俾人去嘅喎。如果攞埋會有埋。快啲啦！貼佢啊喂！冇啦，佢啦。係咪啊？要揾位啦嘛！睇住個波喺度都唔出。退邊！走！近佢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今年都唔掂，全部啲波懟上去，明唔明啊？有波。掉錢！去前啦，結啦！走！你嗌翻我翻，笑啦。天林上一上幫啦喂！唔好。喂，咪住，天林。
拉邊啊！踢啦，控啊！埋去啦，揾右邊控。呢波喂，準少少啊要。有冇人夠力抌入去？波路入啲啦，入啲。有冇人夠力抌入去？有，掉去冇用咯，不過。介意。好球證。喂，有 handball 又唔吹。睇準啲，去，彈地食啊！哇，好球證，連續2下 handball。放入去啊！你波頭我即係揾捉唔翻個波。隊入去啦啲波喂！埋去啦喂。講咗要入去啦，你啲波仲喺嗰度懟下，想懟幾耐啫？喂，集中啲啊！鍾志成搶波啊！仲有10分鐘。你企咗喺度好耐啊！我哋嘅10號 VS 有啲走，過頭，俾人入去。湯志樂快啲包底！好波！喂，快啲起身啦喂！俾人追埋去。頂啊！要啊 Michael 要！後俾你方傑。去晒方傑。放啊！走，俾人走啊！你一心一意攞教嘅球就攞教嘅球，唔好控定馮子涵轉身，俾中間啦，好波！中間見，翻來。隊啦！冇門。馮子涵要。佢哋整啲落手。李家偉。咩球？拉邊方傑，拉邊。係啊，你自己帶去邊咪得咯。控咗先睇面。啲都得嘛，係啦。斜線，懟落去。直線 ，Marco。好波。要嘅，控嘅，以前有一隻鬼。俾佢。哎。喂，蚊衫喎。跌啦嘛，佢推你跌啦嘛，成隻手都擺喺背脊啦，都唔跌。翻後拖住。翻快啲啊！阿馮天陽翻快啲好冇？係咪啊？好波，可以爆落去啊嘛！拉實。對翻位落過嚟呢邊，對翻呢邊啊！手中間。科傑嘅。左邊空。推翻上少少。
賽啊，軒冇波啊！俾時間，俾盡量。中間見，中間啊，你同我喺。交換咗啦，交換咗啦。邊啊？唔好煩。開車上，換人同邊講啊？走快啦！車上。應該差唔多。中間啊，中間要撞啊，中間啊，喺後面好。Michael 14 ，Michael。右邊添，右邊，好波。出啦！你第一我都話第一下唔好控，第一下懟入去啦，講咗咁多次。左身位走，轉身，喂，咁多頭。喂，轉身快跑啊，馮子豪。風仔要。攞實先。懟入去啦，Jim。好嘢，要擺台，人哋俾你已經唔使擺台啦，又要擺台。好嘢啊！攞定10拍，一俾你已經係懟得啦，就要擺台。好嘢！你交去鬥後啲，鬥後啲。你交去掉，你交去掉。輝傑。好波，馮子涵要，輝傑嚟去啦，馮子涵向前啦，唔好再太啦你。繼續追佢，喂，埋個波度啊！射得啦，Jim，唔使諗㗎啦。推順就射得啦，係咪啊喂？走翻入中間啊！楊天林啊，把握機會啊！啲波唔懟入去，成日推，大，有咩用？睇睇先。左邊。輝傑控晒。頂得唔得啊？喂，唔好縮啊，出聲啊喂！又讓埋佢嘛，唔好讓啊嘛，又讓，懟隻腳埋一讓。係唔夠你快㗎。Marco。邊個㗎？咁佢啦，咁食啊，咁啊。推啊喂！走幾步嘛。做幾耐圖啊？冇啦，幾分鐘。應該1-2分鐘。走！係。天林要。埋佢啦喂！一腳啦！埋佢啊！踢上去啊！喂，吉腳！呢個唔吉腳，跳曬出去。喂！
你交咪好勁喎，一個打就一。